咁翻到嚟第二節，啊，陶生啦，不如可唔可以同我哋誒啲大專生分享一下啦？當年89年啦，喺北京所發生嘅一啲事啦。其實我參與八九民運咧，因為我當年1989年4月嘅時候咧，當選即係學聯嘅秘書長。咁我記得咧，就如果冇記錯，4月15號姚邦逝世之後咧，我啱啱係當選咗唔夠一個禮拜。咁嗰陣時候我哋就決定咧，就係搭飛機上北京。如果冇記錯，都係我最後一次去北京。咁因為跟住嚟就已經係冇機會啦，因為回鄉證都俾人收埋啦。咁就我哋嘅經歷其實就好簡單嘅啫。學聯點解會咁迅速地係參與內地嘅民主運動咧？或者係支援內地嘅學運咧？其實有一段故嘅，因為一來第一，學聯當年咧就係被譽為左派。所謂左派咧就唔係即係公共政策上嘅左派，而實際上咧就係比較親中共嘅。咁實際上我哋係比較關心即係中國嘅議題。咁當然咧，我哋嘅年代咧已經係同即係當陣時嘅中國嘅當權者咧嘅關係係即係既有衝突，亦都有合作嘅。咁我哋嘅做法就係關心祖國係我哋嘅路線。而86年發生咗學潮嘅時候咧，我哋學聯都係有派啲代表團上去咧去關心，同埋睇下啲咩可以即係支援嘅。咁所以好順理成章啦。你胡耀邦逝世，內地一發生即係運動嘅時候，咁我哋又即刻飛上去即係北京睇下咩可以即係幫忙同埋幫手。咁上到去之後啦，你有冇啲咩特別嘅感覺啦？見到咁多學生喺度做緊一啲民主嘅運動。其實嗰次係我第二次去北京嘅，咁就第一我自己嘅普通話就唔係好靈光嘅，當年唔係好得嘅，咁就所以就係比較尷尬。咁就唯一嘅就係佢哋有一啲嘅學生領袖咧，佢知道我哋有香港學生嚟啦，咁佢就特登為一啲廣東省或者係嚟自廣州嘅幫我哋做呢個翻譯同埋接待咁樣。而嗰啲就唔係官方嘅嚇。咁就第二樣嘢所謂特別嘅咧，因為當陣時學聯喺呢個問題上邊咧係有爭議嘅。個爭議嘅焦點係在於咩咧？你都未知道其實發生咩事，發生咗個零禮拜，咁你就打正旗號話去支援，其實係有啲問題嘅。你到都未到，你就話支援咁樣，咁所以就佢哋後期咧就我哋有一個妥協嘅方案，就改咗個名叫即係調查研究團。咁咪死火啦！咁你左邊人就話我哋，即係有冇搞錯啊？你哋即係叫調查研究團喺度扮中立，咁右嗰邊一啲人就話。其實你呢一個嘅模式，咁點係叫即係支援咧？咁樣即係總之來自各方面嘅批評就好多啦。因為嗰陣時候咧，你成個運動不斷風起雲湧啊嘛。咁你個過程裏邊，即係有好多人覺得你咁樣做就去得盡嗰頭，有啲人認為你咁樣做又唔夠。咁所以嗰陣時候用調查研究團係一個問題啦，第一個爭議啦。第二個問題就係咧，因為話曬學聯當年咧。都同即係而家嘅中聯辦昔日嘅新華社係有一定嘅溝通同埋接觸噶嘛。咁我哋有啲同學就話：，喂，你既然要睇學生運動嘅一面，點解你唔聽翻即係官方嘅説法咧？包括我哋有去探訪全國學聯，其實全國學聯嗰啲人咧就唔係學生嚟嘅，大部分30-40歲已經係即係基本上係嗰啲幹部或者共產黨員係官僚嚟嘅，又要去探訪港澳辦。咁咪好似你嗰、那個支援嗰個性質就不倫不類咯。第一，你個名唔夠開宗明義啊！有人話你去嘅時候覺得你已經好激進，有人話你去嘅時候可能名不正言不順。第二，你喺個內容上邊咧，其實幾難睇嘅，因為你一方面又去即係北京大學啊、清華大學去探訪啲學生，了解佢嘅情況，睇下咩可以幫手。另一方面你又會接觸官方嘅機構，咁究竟即係你香港學聯係做咩嘅咧？咁樣，咁所以嗰陣時候我自己感覺咧，就係你處於一個好尷尬啊。咁因為我係學聯秘書長啊嘛，我唔係代表我一個人嘅諗法嚟噶嘛。咁你有各間大學有唔同嘅意見同埋唔同諗法，咁所以變咗我第一次去嘅時候，我覺得最有印象、最深刻嘅就係呢兩件事
咁當時咧，你同國內嘅一啲學生有冇進行啲乜嘢溝通？其實我幾想了解一下咧，佢哋當時嘅一啲思想噶。其實我哋一落飛機就已經係去天安門廣場。嗯。即係好少人咁樣嘅，即係一落飛機梗係翻酒店噶嘛，係咪？咁你一落飛機就搭的士就話我天安門。咁你個的士司機應該都好奇怪嘅。即係第一就係你香港人啦，係咪？第二就係、你去茫茫人海嗰陣時候，你發生一個零兩個禮拜到，佢哋都冇學生組織噶嘛，係咪？佢嗰啲學生組織就係官方嘅機構嚟噶嘛，咁揾邊個咧？去邊度揾咧？咁啊，唯有你逐間大學去揦咯，或者你因為嗰陣時候風起雲湧，咁多人喺天安門廣場門口嘅時候，咁你咪接觸嗰啲學生。看看邊一個是他們的負責的組織這一次的，但其實都困難的，因為那些群眾運動不是好像香港的群眾運動那樣，我們話曬有個發言人，有個做即係糾察長，有個做統籌，那些人家是完全是自發性群眾運動的，那唯有我們逐間學校去，即是北京大學啊、清華大學啊，逐間去揦，同埋揾翻 relevant 的人，或者揾翻啲記者。因為嗰陣時候香港住好多記者喺北京嘛，開始已經係咪？咁就所以我哋都住嘅時候，我都要揀北京飯店嘅。啊，雖然好貴，但係就北京飯店，因為你香港大部分啲記者喺曬度，咁啊透過佢哋，我哋即係可以揾得到啲學生領袖。咁當時香港大學生啦，多唔多人關注六四呢件事嘅啦？其實最初係唔多嘅，就係因為我哋去呢一個團，惹起咗啲嘅爭議。就個運動越嚟越激烈，就開始有啦。咁其實我哋去到嘅時候咧，就當日我唔記得咗幾多號咧，即係總之應該係20幾號咁上下，就啱啱係胡耀邦嘅追悼會嚟。我如果冇記錯，我哋應該晏晝到，就係喺天安門廣場門口嘅胡耀邦追悼會，就係有幾個學生跪喺度，即係攞住嗰啲請願信。即係嗰下，不過我就離遠，我就睇即係睇唔到，因為太多人喺天安門廣場咁樣。咁但係嗰陣時候，香港嘅學生可以咁講，就開始透過大眾傳媒去了解同埋掌握嗰個情況。咁而你知道嗰個運動係越嚟越升級噶嘛？咁所以我哋就你學聯嘅做法就係你都要越嚟越升級。如果唔係，你就會即係落後於即係嗰個形勢嘅發展。咁學聯去到之後咧，對當地嘅學生又提供咗啲咩支援啦？點樣越嚟越升級嘅係點樣咧個情況？嗱，因為話曬我哋都係所謂嘅調查研究團啦，咁就你去到嘅時候其實就係完全冇頭緒嘅。你亦都唔礙於，因為我哋係大笨象咁一樣係，咁你有咁多間大學，有好多人有唔同嘅意見，咁你又唔可以話我一去到已經發表份立場就話我要聲援內地嘅民運，我唔可以一去到就話呼籲即係中國政府唔好鎮壓內地嘅民主運動。咁其實我哋都係一個好初步了解嘅階段。咁我哋翻到嚟嘅時候咧，有幾個決定嘅。第一個決定最重要嘅就係話我哋會支援呢一次嘅學生運動同埋民主運動，應該未提升到民主運動嘅層次。第二咧就係因為佢哋係欠缺組織同埋資源嘅。組織咁，我哋有咩可以幫手咧？因為學聯就好叻，即係呢一啲咁多年嚟嘅即係組織架構啊啲咁嘢噶啦，亦都係一啲所謂嘅民主自治學生組織咯。第二樣就係你喺香港開始籌款啊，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個當時第一次去北京之後翻嚟嘅做法。好，咁第二節講到呢度，休息一陣先。